午安，大家好，我係陳桂龍嚇，繼續我哋講嘅2026年流年風水佈局嘅西北邊嚇，即係等於我哋嘅乾宮。我哋係九運嘅第3年啦，係咪？2026年啦，就叫丙午年，咁啊火氣好重嘅一年嚇。我哋嘅西北邊咧，就今年就嚟咗一個叫做病星嚇，咁啊病星咧就不宜居之啦嚇。我哋話床如果設喺個二黑度，咁啊固然咧嚟緊個年又病氣會盤日啦嚇，會較多病嘅情況啦，呢個西北邊咧嘅二黑星又遇到有啲家居嘅擺設啦，譬如話動態家，譬如好似嗰啲抽濕機啊，或者有啲空氣清新機啊，或者魚缸啊呢啲咧，其實對於二黑星咧都有一個推動嘅力量嘅。咁二黑五黃嘅一個空星啦，佢基本上係絕對不適宜俾到能量，或者甚至叫做催旺佢咁解讀嘅。所以話二黑星咧，我哋要將佢生出，我哋就用金啦。咁我哋咧就一路以嚟咧，我哋呢一派咧都比較我哋嘅開口雙葫蘆係幾有效嘅。咁啊，我哋話買呢啲開口葫蘆咧，大概係6至到8寸啦。6至到8寸咧，你可以咧就將佢個口咧就揾個鋸仔鋸咗佢啦。咁你其實而家坊間咁講嗬，因為我哋呢派都幾耐㗎啦。咁啊好多時咧，而家喺網上嘅商店咧，竟然有啲係開咗口嘅俾你嘅嚇。咁你自己去睇一啲比較新啲嘅葫蘆咧，有時我驚我開咗口耐咧，係佢已經吸入咗病氣咁，所以變咗咧，我其實最終都係建議大家買一啲新鮮葫蘆翻嚟，自己將佢口鋸咗佢咯。鋸咗佢之後咧，就揾一啲竹筷子係咪？或者有啲物品咧，將佢裏邊嗰啲囊啊、衣啊，就將佢倒清咯。咁我哋就可以吸絕個病氣。咁啊，除咗開口葫蘆以外咧，我哋記住咧，我哋係開口葫蘆就唔係擺喺個鞋櫃嘅高度咁樣啊，係要將佢調高。咁啊調高咧，我哋就呢個位置咧擺多啲金屬物品啦。咁我哋係寄放啲紅色啊，或者有啲土嘅擺設啦。個土可以生金，但係個土咧亦都係俾旺我哋嘅二黑星。二黑星咧，其實我哋就唔好到門啦，唔好到窗啦，唔好瞓住啦，唔好坐住啦。亦都唔好頭先講嘅一啲生旺嘅動作啦，係咪？即係舉例飯廳嘅一隅啊，或者係一啲牆壁嘅位置啦，我哋嗰度就唔好即係設置喺嗰度咧，就流連啊，或者動作太多咁樣就最好啦。二黑星咧，如果係你覺得係真係病氣重嘅話咧，仲要加多啲能量入呢一個嘅吊葫蘆度嘅，咁我哋加啲銅錢啦。咁西北邊咧都係一樣講法吧。你睇呢個圖咧，啱啱咧我哋喺個演示上咧，佢就喺我哋嗰個叫做廚房位嘅。你話死啦，廚房我都唔係窗唔係門，咁唔使擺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幾好啊，師傅唔使開講，唔係嘅。我哋話咧，其實咧我哋個外氣接入內氣嗰一刻咧，無論你係廚房啊、廁所啊，或者係臥室都好啦，基本上咧我哋有個防守嘅需要嘅，好咧就吊住喺個廚房嘅呢個位置高位，咁咪 OK 咯，係咪？咁啊做咗1年有效，咁何樂而不為咧？所以話相對就算係入咗房嘅話咧，入咗廚房都係需要做呢一度，咁亦都係仍然係陽基嘅最盡篇嚇。好，咁啊再嚟呢度咧就係如何我哋揾出我哋嘅西北邊咧？咁其實西北邊咧，我哋可以借助我哋網上地圖啦，亦都可以用我哋嘅手機嘅指南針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啊俾張相大家睇下。咁啊我哋話咧紮結個葫蘆咧叫做交頸而前啦。交頸而前嘅解讀就係咧喺個頸嗰度咧互相咁樣綁，就唔係高低兩個呵。咁啊當然開咗口就變咗咁樣啦。咁我哋用咩嘢顏色嘅繩咧？切記唔好用紅色，因為紅色嘅繩咧其實即係等於係有催旺我哋嘅二黑土星嘅能力嘅。咁既然係咁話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咧用黃色、白色、魚絲咯，3樣嘅形態呵，我哋係最好啦嚇。咁由以上嘅資訊咧，由陳桂龍提供俾大家，多謝大家觀看。